咦 ，Joseph 啊，你讀酒店嘅喎，你之前有冇啲咩難忘經歷啊？我去實習之前就喺嗰個模擬酒店房嗰度上過一次堂啦。咁之後再去實習嘅時候，其實學到嘅嘢都用得翻嘅。咁其實都幾好玩嘅，同埋去到酒店實習嘅時候，都落場真正落手落腳做嘅時候，其實都冇咁緊張，同埋都會熟手咗咯。Echo 啊，咁你最難忘啲乜嘢啊？我最難忘咧就喺酒店度實習嗰陣時，我喺 front office， 我就要幫手同啲住客登記房間資料啦，同埋有時招待住客。咁喺學校學過嘅嘢咧，全部都用翻曬出嚟，係個非常之實用嘅經驗。我個人對香港酒店行業咧嗰個前景係非常樂觀嘅。香港作為一個國際都會咧，其實對於好多國際嘅旅客嚟講咧，係一個非常吸引嘅一個地方嚟嘅。為咗配合以後香港嗰個旅遊業嘅持續發展咧，其實陸陸續續咧呢幾年咧都會有新嘅酒店項目咧會落成嘅。咁自自然然咧，我哋就會有需要有新嘅 talent 加入我哋呢個行業嘅。其實呢，如果一個學員是很肯去試一些新嘢，很肯去學一些新嘢，而將他學到的嘢可以應用在幫我們的旅客、幫我們的客人打造特別一些的體驗呢，那再加上他們肯學、肯做呢，咁我覺得自自然然咧，佢哋喺呢方面咧，嗰個進展嘅機會咧就會好迅速噶啦。